今日帶大家去位於洛克道459號嘅 L Square 8樓嘅 The Music Box Grill House and Bar， 沿住呢條走廊行入去，呢個 lift 上到8樓就係一開門你就見到個裝潢，就知道一定同音樂有關啦。哇 ！Michael Jackson 隻眼同埋佢嘅黑膠唱片都喺呢度展示俾大家，仲有 disco 嘅波波啊，同埋咧好多嘅打卡位都非常之靚㗎。哇！呢度仲見到好多嘅獎項啊！呢個，咦，我最愛嘅品牌，同埋 The Pet Shop Boys 嘅海報。哇！呢個就全民嘅打碟嘅打卡位啦。唉，洗手間出邊都咁靚，打卡一流。好，睇下食咩先？我要絲質沙律，同埋呢個魔鬼漢堡啊！好啦，絲質沙律我食先啦，唔好講少。哇！話咁快就到魔鬼漢堡，哇！你睇佢粒數，簡直真係好似魔鬼咁。點解佢叫魔鬼漢堡？因為夠辣咯。不過咁，佢配薯條，我梗係食薯條先啦。點下茄汁先。哇！食到你睇下，分身乏術啊！真係好好味啊！好，試下佢呢條辣椒點先。哇！你睇下啲配菜。再加埋呢塊好 juicy 嘅漢堡扒，即刻擺口。哎呀，太大擺唔到，都係切一半先啦，切一半容易入口啲咩？好，等我再呢個。肉，哇正啊！哇，魔鬼角都出埋嚟啊！食完魔鬼漢堡變魔鬼，哇！最後食埋呢個 Clean Billy 甜品，今晚可以完美收官啊 ！Yummy！ 記得嚟洛克道459號嘅 L Square 8樓嘅 The Music Box Grill House and Bar 啦〜